今日就離開丹巴，前往馬爾康。今日天氣都好好。前方經過前邊默爾多山，呢度係默爾多縣啊，鄭鎮啊，默爾多鎮。呢個鎮都幾多屋㗎，幾多人住。經過呢啲路，呢啲係塔方啊。係啊。嚟到加油站，啱啱咧進行緊安檢，停咗電，所以未有得入油。咁啊落嚟，哇！又見到雪山。喺度個風景都唔錯。貓家園淨土阿爸，純正小金戶外天堂。中國最美鄉村丹巴啊！我哋就準備離開丹巴啦。穿過呢度咧就離開丹巴啦，就進入阿壩啦。又路經一個麥農莊寨，哇！開滿晒啲梨花又係。啲水啊！呢啲喺山上面流落嚟嘅。嚟到呢度叫做兩河口遊客中心，呢度就係兩河口啦，兩條河匯聚嘅一齊。遠處有雪山。呢個咧應該係四姑娘山啊，不過我哋今次行程冇去，有機會下次再去。牛牛過馬路唔過嘅，停咗喺度。全部都係積雪啊！呢度。係啊，呢度積雪就即係左萬落個雪咯。200米後向右轉彎。前方有急轉彎，請慢一點。3500米海拔啊！到達馬爾康。嚟到呢度叫做卓克基普斯觀寨旅遊區，哇！環境好靚。呢間叫做丹達倫寺，啊有600幾年歷史啊！啲藏民嘅屋企咧好特色嘅啲門口。哇！一路爬上嚟，呢度係屬於嘉擁藏族。每一個藏族咧，佢哋嘅一個建築咧都唔相同嘅。
對面呢，呢個呢就係土司官寨，不斷咁發展緊啊！有天秤喺度，係咁起，係咁起啊！將來有一個旅遊景區，好有特色嘅佢哋啲民居啊！繼續向前行，呢度叫做索西村。不過呢度好多民居咧都做咗民宿嘅。全部都係大部分啦，唔係全部嘅，好多都係做咗民宿，同埋咧佢哋堆好多柴，全部都係。行到落嚟都唔知咩地方啊！而家又行返上去。佢哋啲指示牌咧指錯路啊，唔清晰嘅，指咗我哋行落嚟，原來係掘頭路。呢啲嘅可以慢啲先得，手機都慢拍嘅。係啊，一撳佢就去，一鬆就停。佢係呢個嘅。我唔想佢咁遠，因為未知嘅識啊。你揸住貓啦，呢個。到底都唔使停啦。唔係，我想點啊？你一停咗又冇睇噶嘛，嗰啲片字啊，講句你都唔明嘅。呢度寫。好啦，行完翻落嚟，行到呢條轉經橋。呢度咧又係兩河匯聚嘅，參觀完畢，翻去鎮嗰度食晚餐，拜拜啦！馬爾康市晚上都係咁熱鬧，圍埋跳鍋莊舞。